呢隻芒果樹呢，舊年呢就一隻果都冇啊。今年呢，佢又幾好喎，打咗好多隻啦。嗱，呢隻呢，我就攞個筲箕嚟入住佢，因為佢太重啦，同埋呢個樹枝太幼啊。如果我唔係咁樣綁住佢呢，我驚佢斷啊。本身呢就3隻嘅。咁跟住呢都甩咗一隻啊，坐唔住啊，甩咗一隻。咁啊都算唔錯噶啦，因為佢2隻呢咁孖得咁咩嘢，即係黐埋得咁近呢，佢都叫做坐到咁大隻，都算唔錯咯。咁啊最靚就係呢幾隻咯，係咯，係得呢5隻就幾好嘅。咁啊，其他嗰啲呢，有啲都坐唔住嘅，佢本身都有成10幾隻嘅呢棵芒果樹，但係呢，而家係剩翻有7隻到啦，8隻啊，剩翻8隻到啦，咁啊冇辦法啦，算唔錯噶啦，都叫做有得食，都已經係好好噶啦。佢就唔係太大，嘅呢棵樹，都係幾年嘅樹嚟嘅，咁樣都 OK 啦。嗱，已經有3隻咁大隻噶啦，睇下我巴掌有幾大。佢同我隻手，佢仲同我隻手掌差唔多啦，差唔多咁大啦，算唔錯噶啦。都算大噶啦，係咪？都算大噶啦，算唔錯噶啦。嗱，呢隻呢，直情呢同我手掌一樣咁大，哇！同我隻手掌一樣咁大，遮住我隻手掌啊！嗱，呢隻係嘛？最大呢隻噶啦，所以話算唔錯噶啦，幾好噶啦。唉，知足噶啦，今年有得食噶啦，